嚟到2025年4月20號星期日，距離比賽 less than 2個星期。咁今日咧星期日咧就係完全唔舉重噶啦，但係我都要去做 gym。咁我去做咩咧？打籃球。我係好 enjoy 自己一個人射下籃啊，咁樣放鬆下自己。咁今日我題目咧就係講放空，放空即係擺低你而家最令你最心煩意亂嘅嘢，去做啲你目標性以外嘅嘢，但係放鬆嘅。你可以係行山啦、行公園啦、chill 啦、放鬆自己啦、聽音樂、睇戲都得，寫日記，乜嘢都得。最緊要就係識得去放鬆。如果你唔識得放鬆自己嘅話，成日都掹緊嘅話咧，你個人咧個脾氣好暴躁嘅，成日講嘢都會講錯嘢啦，或者唔記得咗嘢啦，忘記咗嘢啦，漏低咗嘢啦咁樣。咁我今日咧就去打完籃球之後咧，再踩機嘅。之後咧，我同太太一齊去做 gym，我就 coach 佢，咁去做 sumo deadlift，係啦，咁翻工之前咧做訓練先翻工嘅。warm up 咗之後啦，115，OK 做3下，跟住去做佢自己 PB，佢未做過13嘅，今日做俾佢試下做1下，又做到喎，非常之好 ，yes。非常之好，好啦，跟住就會做 Bulgarian squat 啦慢慢落，我專登唔俾重量佢噶啦，去用 body weight 去做啦，保持住一個 slow tempo 就得噶啦。跟住做 single arm lat pull down 啦，做背啦，放鬆個 forearm， draw 個 elbow 落條腰嗰度，另一邊亦都係咁做，慢慢去做 ，yes，good，好啦，跟住之後做 cable 直手嘅 cable press down 啦，stretch， 跟住撳落嚟喺隻腳前面停一停，跟住 slow eccentric，係啦，跟住晏晝之後咧，我同完太太做完訓練之後咧，同阿仔去做 gym，佢又係做 sumo deadlift，咁啊今日好輕鬆嘅啫，3 set 3下，225，that's it，OK，我哋唔會話每一次訓練都做 PB 嘅 ，no。OK， 嗱咁呢個就係我哋星期日嘅 routine 嚟嘅，星期日嘅 routine 就係咁樣噶啦。Yes，咁今日我唔做 gym，就係 coach 佢哋做 gym。嗱，好多教練都遇到個問題嘅就係佢哋好難去 train 自己嘅伴侶嘅太太啦、女朋友啦、阿仔啦咁樣，咁我就好感恩嘅，咁佢哋都俾我樂意俾我去 coach 佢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就會比較温柔啲嘅。OK，我會俾 option 你哋做嘅，盡量個 session 係短嘅。OK，做咗啲 compound lift 嘅話咧，或者做咗啲 main course 嘅話咧就得㗎啦。我成日都講嘅 small dosage 係最重要嘅，因為 small dosage 你可以 keep 住 consistency 去做，就唔係話呢個 session 我要做6個、7個、8個動作先可以完成一個 session 嘅。但係對於佢哋嚟講咧，可能個 volume 太大啦，咁可能我會揀。譬如今日咧做3個動作 that's it，OK，下一次可能4個動作，做完就離開個 gym that's it，OK，盡量以 small dosage 以快靚正為標準。